好，第二個，正話已經有人問我牛不耕田喎，咁又係咩咧？猜個城市，3個字嘅。喂，呢個咩米嚟㗎？點估㗎？咩格式啊？呢啲有冇提示㗎？咁啊牛咯喎，耕田梗係講第二種動物去耕啦。咁乜嘢去咧？揾咩耕？好嘢！我聽到個校友已經講中咗啦。OK，冇錯啦，開估。哇！揾馬尼拉啦，梗係。哇！呢個好 hit 啊！最近啊，禮拜一啊有嘢睇啊。有冇人中啊？有啦。好，第3個，山東省陰天。你哋猜一個咩字咧？嚇死啦！好多學友都話咁難嘅咁。咁咪我哋啲大獎派唔出，喂，呢啲係咪我哋啲高材生嚟㗎喎？咁㗎啦就係咯。喂，舉下手啦，係咁已答錯都撞下嘛！我哋成日都話唔識都要撞。係咯。咦，我見到好似阿吳銘浩好似識咁喎。好，開估啦。魚字。好。好，下一題。舉重比賽。邊個識啊？4字成語，喂，應該識啦啩呢個。係乜嘢啊？一氣呵成喎，睇下係咪？咪俾啲掌聲佢啦！即係咁支持我哋係咪？咦係喎，平時我哋實罰㗎啦，依家今日我哋唔罰，呢啲係冇舉手要大嗌出嚟。唔好意思啊，唔記得忘記咗坐喺山頂位後邊嗰啲同學，睇唔睇到前面個 PowerPoint 嗰啲字啊？睇唔睇到啊？哦，點解會有個魚字？冇錯啦，係啲老師姐啦，大師姐又係你哋嘅老師。解釋一下，阿陳老師係我哋嘅大師姐啊。山東因為叫做佬嘛，所以冇咗個人嚟語咯。冇錯，因為原來山東省係簡稱做佬啊嘛，即係上面做個魚，下面做個日咁就佬啦。係啦。好，第2個兩口狗，呢個意思執啦，係咪？即係咁樣。兩個 DNA 有問題喎，呢個係嘛？差一個字。係乜嘢？阿爺，係咪你估啊？阿爺？啊？曲字。哭啊！哭字。哇，好聰明啊！我都收唔到添。好，睇下係咪？唔使啱啦你啊，起碼又啱多題。好，下一條。籠中鳥，猜人物喎。咁似我嘅。自從結咗婚之後，籠中鳥，猜人物，盧鏡丑唔通？有老師話係所有嘅男士喎，男士嗰個咪係唔係啊？睇睇係咪先？三國人物嚟㗎喎。關羽係男人啊，估中咗，果然厲害啊！